大家好，我係福利妹。今日我會將個網址擠入描述欄，介紹一個免費嘅 AI 繪圖網上工具，手機、電腦可用，滑鼠一拉一勾即變成專業嘅圖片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繪畫啦。撳 Dark Driver 呢個綠色掣啦。跟住我哋放大個 mon， 跟住我哋拉大個海報。我哋今日呢，淨係教黑色呢粒 Auto Driver 嘅掣我嚟畫畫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會呢個掣呢可以自動感應到你畫嘅嘢，而將佢轉變為一個專業嘅畫嘅掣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畫啦。好啦，我哋畫完呢幅圖畫，呢個 Auto Driver 呢個黑色掣呢，就會咁大概 check 到我哋想要畫嗰啲係咩啦。係啦，佢感應到嗱上排呢一列嘅公仔就係佢感應到嘅繪畫嘅圖樣啦。譬如呢個掣啦，有呢個啦，有呢個啦。其實呢，我想畫嘅係 bicycle 嚟嘅，佢都感應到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公仔點呢，就撳一撳佢。係啦，撳到佢呢，有個框框出咗之後呢，就可以 delete 呢幅圖噶啦。好啦，我又畫另一幅俾大家睇啊，都係要撳翻呢個感應 AI 繪圖掣。好啦，佢又感應到啦喎，冇錯啦。我好想畫呢一個蝴蝶，佢終於感應到嗱，見到啦。同埋佢都感應到大概其他嘅物品啦，類似我畫嘅嘢啦，有呢個啦，有呢個啦。如果你唔想要呢個圖案呢，你都要撳一撳佢。跟住出咗呢個長方形嘅框框之後呢，確認咗之後就可以抌咗佢啦。呢個 T 字呢，我嚟就寫文字啦。跟住 cursor 呢度啦。係啦，呢個只不過示範嚟嘅啫。跟住我哋又再撳翻呢個掣啊。好啦，佢又出翻我頭先感應到嗰啲圖案啦。有 bicycle 啦，係啦。如果唔想要呢啲圖案呢，都可以撳一撳佢，跟住撳抌啦，再撳啦，撳佢，再撳 delete 啦。好啦，今日呢就介紹咗呢個網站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啦。如果大家想多多支持我嘅話，撳訂閱掣訂閱我啦。拜拜。